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今日咧就會講黐一啲小飾品嘅，眼前會有比較常用嘅呢啲珍珠啦、小鋼珠啦，或者一啲金屬嘅圈圈同埋一啲閃片。咁今日我會整兩個造型俾大家睇嘅。咁就先整第一個咧，就係珍珠配搭銀珠咁樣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常見嘅配搭。平時大家如果整一啲格仔紋嘅夾貼啊，或者正式嘅夾貼咧，咁樣配出嚟都幾靚嘅。咁整呢啲小鑽飾咧，其實一支嘅封層膠都夠噶啦。或者如果大家想再實淨啲咧，其實都可以買呢一種加固膠。咁就係一個比較結身啲，同埋會有浮膠黏性嘅一個夾油膠啦。視乎大家想出嚟個效果有幾黏實嘅啫。咁我先試下用封層整俾大家睇先。咁首先咧，你搽完自己想要嘅顏色咧，就喺面嗰度油呢一個嘅亮面封層啦。咁搽完就唔使即刻照燈住嘅。你就可以喺上面配搭你想要嘅鑽飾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嘅珍珠有兩種顏色，一種係米白色，一種係純白色。我見粉紅色可能襯米白會靚啲，咁我就夾呢個米白色嘅珍珠啦。咁大家見到今日用呢個唔係上次貼貼紙嗰個尖頭夾嚟嘅，因為夾呢啲飾品我就覺得反而調翻轉尖頭夾呢嗰個尖嘴太鋭利啊，用翻呢個比較刮少少嘅夾就會好啲咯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唔想太多工具啊，其實都可以用一個夾做晒嘅。咁跟住可能我兩邊就整兩粒小金珠啦。好，咁我望覺得都 OK 喎，咁樣咁就可以照燈。好啦，咁照完基本上就 OK 噶啦。你篤佢呢，佢基本上都唔會點喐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刮佢，佢梗係會甩啦。如果你想再穩陣啲，刮都冇咁易甩嘅，就可以用我頭先講嘅加固膠，之後先至再喺面嗰度搽嗰個亮面封層呢，咁就會更加穩陣咯。有時如果你整完之後發覺，好似真係有啲單調喎，我想好似側邊呢一隻咁樣呢，有啲閃，有啲珍珠搭落去多啲配搭呢，其實都有嘅。坊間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小鑽飾，例如呢啲彩色同埋唔同形狀啦，呢啲就係最基本嘅閃石啦。又或者係珍珠，其實都有好多種嘅。除咗呢度嘅白色之外咧，呢一種係會有少少閃彩虹光嘅幻彩珠啦，彩色嘅珠啦，甚或至呢啲本身有少少粉紅嘅幻彩，咁你可以跟翻自己喜好去配搭咯。如果例如彩色嘅，其實搭幾粒唔同嘅顏色上去都幾靚。咁大家可以因應翻你自己嘅喜好去揀咯。咁鋼珠都會有好幾隻色嘅，金色啊、銀色、玫瑰金，甚或至係黑色都有嘅。唔同形狀嘅飾品，除咗淘寶呢，我見12蚊店其實都好多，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咯。第二種就係金屬圈同埋一個亮片。咁我今次就會用加固膠。首先呢，就喺指甲上面整一層加固膠。咁加固膠同嗰個封層相比，佢會結身啲嘅。咁你可以先揩走多餘嘅部分，然後呢，再喺你嘅指甲面平均咁掃一層，然後我哋就揀翻想要嘅嗰個金屬。我今日想整個圓形，咁我就攞一個圓形啦。咁因為我嘅食指嗰個弧度，即係兩邊個弧度好大噶嘛，咁個金屬圈本身弧度冇咁大嘅，咁我哋就可以鉗住佢中間，然後呢，兩隻手指用少少力咁樣兩邊咬一咬佢，咁就令到佢變成一個有弧度嘅圓形啦，有啲弧度。咁樣擺上去呢，就會貼近翻我嘅指甲嗰個弧度，出嚟就冇咁突兀咯。如果擺上去你覺得唔夠喎，咁你可以再掹翻起佢再咬。咁我而家就 OK 啦，一個圓形。咁然後呢，我想再擺個蝴蝶亮片喺中間，咁我就黏起一隻蝴蝶啦。然後呢，我想個蝴蝶係斜斜地嘅，咁我就斜斜地咁擺去中間。咁就 OK 噶啦，然後呢，你可以慢慢咁調校下你想要嘅角度啦。望咗我覺得咁樣都唔錯，幾好。我哋又去照燈啦。咁照完呢，佢就同前面嗰啲鑽飾一樣，基本上都唔會再甩。不過因為加固膠佢會有浮膠啦，咁所以我都會再喺面頭
搽多一個嘅亮面封層，係令到佢嗰個浮膠冇咁黏，同埋嗰個貼色都會更加實淨，冇咁易刮甩咯。因為呢啲始終係有少少立體嘅飾物咧，都係搽多層加固膠，跟住再上封層會比較紮實啲，冇咁易刮起。咁搽好，我哋又再照60秒。除咗蝴蝶之外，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，例如呢一啲波點形有大大細細唔同嘅閃粉啦，雪花啊，會有啲星星啊咁樣。呢個就冬天聖誕啲嘅，又或者一啲 basic 啲，好似呢個咁。金色嘅星星，咁佢都有可能銀色啊、透明啊，甚至紫色啊、粉紅色啊咁都有嘅。大家都可以去睇下，好多唔同嘅選擇。咁照完就搞掂㗎啦。咁呢個金屬圈都係嘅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啊、唔同嘅花款，有啲可能係貝殼啊，或者玫瑰金啊等等唔同嘅造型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咧，如果大家新手入手嘅話咧，都可以買呢一啲矩形嘅大圈圈，咁佢會比較百搭啲咯。咁今日分享嚟到呢度先。咁下次再同大家講一啲比較簡單得嚟，又望落去好似好有心思嘅美甲啦。